點返香港啊？各位老友，你架車係唔係好似佢咁呢？想換玻璃又唔知道對個車卡有冇影響喎？今日呢條視頻話俾你聽，記得點讚收藏啊！港車北上嘅車卡背面其實係陶瓷，所以拆嘅時候要非常小心。如果唔係，一個唔覺意呢，就好容易拆爛。如果真係拆爛咗，點返香港啊？首先肯定係冇辦法正常過關，所以當我哋去到關口嘅時候，會有海關嘅工作人員出嚟檢查呢台車，包括車卡、車架號、通關紙等等。檢查完之後就會放行，跟住去到尾閘。呢個步驟相對麻煩少少，因為張卡壞咗，所以要等海關工作人員嗌機先可以通關出閘。同樣，因為張卡已經壞咗，所以當你返到香港之後，要上返呢個網站，揾到我要辦事，然後補辦車卡，填晒啲資料之後，就預約驗車終身補卡。當然啦，張卡會唔會拆牌，師傅嘅技術好重要㗎，所以你要揾專業嘅店幫你去換玻璃啊。